哋做咗根尖手術啦，同埋植咗骨啦，咁啊佢嘅後期嘅恢復得 O 唔 OK啊？我哋等等去睇。咁啊呢個係我哋做咗根管治療同埋植咗骨之後，呢個係我哋植咗骨之後大概1段時間嘅。其實咧骨嘅密度咧係有變高嘅。之前係虛啲嘅，而家密度係高啲嘅。咁其實大家有冇注意到？其實我係唔做根尖切除嘅。點解我唔切根尖咧？有冇人知道？點解我哋睇教科書度話要切但係咧我呢個冇切，但係佢都有好好嘅效果。咁我哋切好多要切，係因為佢做咗根管治療之後，佢先有炎症，或者佢個炎症啦係佢做根管治療之後冇效果，佢先做根尖切除嘅。咁我呢個案例咧係做根尖手術同埋個根管治療係同期做嘅。咁同期做嘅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佢本身根本啦，我都係有消毒嘅。所以咧呢個都係我考慮嘅可能成功咗嘅一個原因啦。如果佢本身做咗嘅呢度有炎症嘅，可能我哋唔切啦。